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Koji Sake 教室，又係我啦 Yumi 啊！唔知大家睇咗我哋咁多集之後呢，有冇試過好似我哋咁樣用清酒去配搭一啲唔同嘅食物呢？咁我哋今集呢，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另類嘅食芝士方法。咁用 wine 食芝士呢，通常我諗應該都唔係好陌生㗎啦。但係大家有冇試過用 Sake 嚟去夾芝士呢？喺我面前咧就有4款芝士啦，咁由淡味去到濃味都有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Brie 啦，有 Cheddar 啦，有 Comté 啦，同埋呢一個 Stilton 嘅，佢係一個 Blue Cheese 嚟嘅。今次咧我就帶咗3支 Sake 嚟去做呢一個挑戰嘅。第一支咧就係呢一支尼榮可嘅沃佐姆純米吟釀啦。第二支咧就係百樂星嘅純米大吟釀，同埋最後呢一支咧就係神傳嘅 Blue Label 純米吟釀。好，我哋而家開始試啦。Say cheese。首先咧，我就會試呢一個百樂星先。香氣好香，飲落去咧都好 smooth 好甜，好開心啊！嗰個感覺。咁我就會試咗 Brie 先，好唔好啊？本身飲咗個百樂星之後咧，嗰個味咧好快走咗，咁所以變咗我食個芝士嗰個 Brie 落去嘅時候咧，個味冇撞到啲咩出嚟。但我試下而家個口裏面仲有少少芝士嘅味道，再飲多一啖，試下有冇咩特別先。啱啱我話嗰個甜味咧就完全 balance 咗啦，就冇咗嗰個甜味，但係咧就有翻嗰個米香味咯。呢兩個都幾夾喎。我冇諗過原來芝士同 Sake 都可以做呢個 pairing。好啦，另外咁我而家就試下呢一個 Cheddar。我真係好中意食芝士嘅，好特別啊！之前第一個味道就 cancel 咗啦，甜味就冇咁甜啦，就反而米香味多咗啦。但係咧食咗個 Cheddar 之後咧，嗰個感覺咧又有另外一種唔同嘅感覺喎。佢個飲落去嗰個感覺咧就會更加滑身少少啦，咁個甜味咧都係冇咁重嘅，但係我覺得真係會好夾咯，因為佢本身咧，如果你淨係就咁飲嘅時候咧，佢就會甜啦，都係一個餐前酒咁樣樣啦。但係咧你配一啲芝士比較有少少味道嘅芝士咧，佢完全係 balance 晒，令到你唔會覺得佢好甜。要慢慢飲，反而你會可以飲多幾啖，好舒服咯，嗰個感覺。OK， 咁我哋就繼續試啦。第二呢一個咧就係沃佐姆啦，我又睇一睇佢啦。咁咧你會見到咧佢咧就有少少淡黃色嘅，就之前咧百樂星咧就會冇淡黃色，咁所以咧唔同嘅 Sake 咧都會有唔同嘅顏色嘅喎。呢個香味又唔同，啱啱嗰個咧就會有少少花味啦，咁呢一個咧就有生果嘅香味。飲落去咧會好清爽啦，個感覺會係好舒服嘅，好 balance 好 neat 嘅感覺嘅。我而家就試下呢個 Cheddar 啦，因為啱啱我都覺得個 Cheddar 係都幾好食。咁我試下 Cheddar 先。我想講咧，食芝士咧，去配 Sake 咧有一樣好特別。So far 我而家試咗2款啦。佢咧個 Sake 咧嗰個喺個口裡面留低嗰個時間咧係好短㗎，
所以咧你咧食個芝士嘅時候咧，你係完全食到個芝士個本身嗰個味道。咁但係咧飲落去嘅時候咧，又會另外一個味道咯。所以都幾特別，因為咧有陣時你會覺得飲咗先，然後再食個芝士，會有可能有撞到啲咩味道出嚟啦。原來唔係咯，你就算飲咗一啖，你食一啖芝士，佢都係會冇咗嗰個 sake 味先嘅。而你食完之後再飲一啖咧，反而有另外一個味道喎。呢個咧就好特別嘅，因為有可能佢本身個味道咧飲落去咧清清甜甜咁樣啦。食芝士咧其實咧完全兩個味咧冇特別去 blend 埋一齊，反而咧你飲完之後咧，芝士仍然都仲有個芝士味喺你個口腔裡面，而個 sake 味亦都有另外佢自己嘅 sake 味裡面，所以佢完全喺你個口裡面咧係分咗兩個味道出嚟咯，好特別啊呢一個感覺。好啦，咁我而家就試埋呢一個 Comté 啦。咁我啱啱都講咗啦，咁由淡味去到濃味啦，咁去到第3款芝士嘅時候呢，個味道已經開始濃啦。咁我再試下呢一個喐狀舞，睇下會撞出啲咩花款出嚟先。真係好唔同啊！呢一款芝士咧，同喐狀舞撞出嚟咧，係會有甜嘅感覺㗎。之前就話佢好清爽啦，帶有少少甜啦，但係咧個 Comté 咧，令到佢個甜味再升華咗咯。我可以話喐狀舞同埋 Comté 係好夾，呢個 combination 真係好好。耶！好啦，咁我就試埋最後一個啦。咁呢個就係神傳嘅 Blue Label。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啦，佢咧再深黃少少嘅嗰個酒。佢聞落去咧嗰個味咧係好重米味嘅。佢個味道咧就會比較 rich 少少，咁比起之前嗰兩個咧就會較 rich 啦。咁我就再試下呢一個濃味少少嘅芝士 Comté，再夾下睇下佢會唔會好似啱啱之前咁樣撞咗另外一種唔同嘅感覺出嚟，都係好得意啊！佢都係咧，又啱啱飲完一啖之後啦，食咗一啖芝士咧，個 sake 味就會即刻走咗，然後你就會淨係食到個芝士味咯。要一路食個芝士，然後再飲一啖 sake 上去咧，先至會撞到嗰個味道出嚟。好特別喎！佢咧嗰個啱啱我就話佢個飲嗰陣時候咧，嗰個味道會比較 strong 少少啦。咁但係咧配一啲有少少濃味嘅芝士咧，佢咧又係變成好爽口、好清、好 smooth 嗰種感覺喎。咁我就挑戰埋最尾呢一個 blue cheese。大家如果食芝士都知道 blue cheese 係好濃味㗎啦，聞落去其實你都已經聞到啦。我唔係啦。哇，好特別啊！反而咧個神傳 Blue Label 咧，令到個 blue cheese 嗰個味咧更加大10倍啊！嗰個感覺，即係如果大家唔中意食 blue cheese 嘅話咧，我就覺得就唔好咁樣夾啦，知唔知道啊？但係如果你好中意食 blue cheese 嘅話，你亦都覺得 blue cheese 個味道好香咧，呢個就係一個好 perfect 嘅 combination 啊！真係
真係好夾，佢係完全升華到個，反而係佢升華到個芝士嗰個味道，好特別啊！我覺得咧呢一個咁樣嘅 experience 咧，真係好創新啊！對我嚟講，但係我覺得咧，我自己最中意咧，其實就係喐撞冇去撞芝士咧，我覺得咧 perfect。咁但係都唔同嘅人有唔同嘅口味啦，即係例如我講啱啱食 blue cheese 嘅話咧，我會覺得咧神泉 Blue Label 咧呢一款嘅 Sake 咧就係最夾嘅。我啱啱收到個資訊，唔怪之得佢咁襯 blue cheese 啦，原來法國人咧都頒咗個獎俾佢啊！呢個 Cooler Master 嘅 Platinum 獎啊，我真係有眼不識泰山。OK， 如果你想平凡嘅生活裏面咧加一點新鮮感嘅話咧，咁你不妨咧就去買多幾支 Sake 啦，去配芝士，好似我今日咁做一個 experience，你去享受一下呢一個芝士配 Sake 嘅感覺。咁今集咧我就分享到咁多先啦，咁下集我再同大家分享啦。Say cheese！